喂，老闆娘，啊，你係咪廣西魚妹啊？係啊，冇啊，聽人講話你劏魚好叻喎，諗住攞條硬嘅魚過嚟幫我劏下得唔得？湯魚，係啊，哇，咁大條，須魚好難劏喎，好硬㗎啲頭。我就平時刷你視頻嚟見你劏魚好叻啊，2分鐘就劏條大灰尾，好勁啊！我睇過幾錢加工費幫我劏咗佢啦。加工費啊？係啊，因為屋企啲刀又唔嚟，我都未幾想劏，仲未收工咯。收工唔該你啦，因為黑女又。你屋企又唔識劏咩？咦，冇砧板又細個，刀又唔嚟。你攞住先，攞住先。哦，好啊。啊，10幾斤啊呢個魚。係啊，啲魚頭就硬到死呢啲魚。魚喎，唔係呢啲魚最生猛，跳啊！哎呦，好犀利。食呢啲魚頭好硬噶，係啊，所以一般人好難搞嘅。因為平時刷你視頻又話拍我視頻，係啊，你關注我啊？有關注，日日睇啦。哦，日日睇啊？你睇喂，咁得你話2分鐘啦。係啊，我哋喺屋企搞唔掂嘅。肯定啦，你屋企冇啲專業加工，嗰啲工具做唔到嘅，啲魚特別細啊嘛。我睇過最大魚嘅嗰啲飛魚啊，70幾斤重。犀利，咁咪重過個人。係嗰張刀得唔得先得？買翻2張先得，因為過年啊嘛，快脆係咪啊？嗯，係啊，係啊，好多雞鴨要斬嘅。嗯，因為平時現場唔經過，唔敢落單嘅係咪啊？你邊度過嚟嘅？嚇？你邊度過嚟嘅？房涌啊？哦，房涌啊，好近啫嘛。哦，平時見我家婆成日買魚，佢話你好犀利嘅咁。又未犀利，反正我哋都做呢行嘛，做多啲啊，熟能生巧啫，呢啲有咩？哇，好似好輕鬆咁嘅嘅咧，就一聲就搞掂咗啦。湯魚未咁湯嘅咩？邊有咁犀利啊？湯魚咁湯喎？呢啲有咩犀利？呢啲睇嚟你把刀犀利啲係咪啊？屋企邊有搞得咁嘅效果啊？3刀將我條10幾斤嘅魚搞好晒咯，唔怪之話網紅啦，啲幾廿歲都知道話你湯魚好犀利。有咩網紅？同你一樣，條面白線一個嘛。唔係嘅，有翻咁陣間功力先可以做到嘅，叫我哋做斬兩斬隻手就痛啦。好簡單嘅。好啦，你哋屋企啊都唔夠你啊？應該係咯，屋企啲刀邊有得食一刀，又生鏽啊，主要又生鏽啊，生鏽嗰啲刀啊，更加唔可以用喎。睇你張好似好新咁，你張用咗好耐啦。我呢張係用咗成半年幾咯。半年幾啊，咁好似好新淨嘅。唔係，我呢啲鋼材好易噶。俾我睇睇得俾我睇睇有冇崩到？我要睇睇啊係，你可以。反正依家得閒啦，俾睇睇啦。咪咯，睇住喎，好利個都喎，剪生手喎。哇，好犀利喎真係，隻手感可以係咪啊？仲好即係你切埋魚肉先，睇得唔得？得嘅，做咩唔得？切魚肉，切魚肉，嗱你睇咯，嗱得唔得啊？哦係啦，真係好利喎，好似切西瓜咁嘅嘅你。現場有冇刀啊？啲刀啊？刀啊，我現場冇喎，得一把啫喎。得一把咋？係啊，哦，咁你咁好用係咪攞啲翻嚟買嘛？唔係，我哋啲刀咧喺網上有得賣，即係話點個頭上廿直播咁買咧，佢有質保質量，知未？哦，即係同款嘅係咪啊？同款嘅一樣啦，哦，一樣。咁咪方便係啊？係咪撳視頻頭像入直播間就可以啊？係啊，冇錯。佢我買個魚頭先。佢入裏邊買咧，佢有質保，冇質保量啊嘛，明白冇？哦，咁㗎。真係得食喎，睇個魚頭咁硬。肯定得食啦，唔得食咁我能用佢啊嘛，一日劏住幾百斤魚噶嘛，咁啊都靠佢揾食喎，你以為啊？係啦，靠張刀揾食啊。貴唔貴啊？呢度呢啲啊，仲好吧，幾廿蚊得咯。幾廿蚊得㗎啦。係啊，哦，咁啊好平喎。因為之前買啲幾百多蚊一張嘅要。100多蚊一張啊？係啊。哦，你要生鏽先喎，激死你！你成日磨刀，真係幾廿蚊一張可以買到啦呢度。係啊。哦，因為我刷你視頻啊，你都喺直播間都話幾廿蚊，我又唔係好信咯，所以就過嚟現場睇下咯。哦，我明白，你放心啦，我哋直播間講嘅同我哋現場講嘅一樣嘅啊。哦，咁噶。哦，因為上網啲多咗呃人啊嘛，所以過嚟驗證一下咯。我哋依家現場展示同我哋直播間展示都一樣嘅呢啲，你可以放心啊。哦，咁咪方便好多係咪啊？我哋喺度揾食噶嘛，有個魚頭剁埋啊，可以啲啊，你放心啦。我哋真係好輕鬆啊！啲頭好硬嘅，一陣幫我睇下有冇崩口先。可以。冇崩口可以買翻2把先得要。可以，俾睇過先。係啦，輕輕鬆鬆又搞掂啦，係咪啊？睇見你拋得咁輕鬆嘅，心情好好多係咪？哦，真係冇崩口喎，用咗半年都好似新刀咁嘅。係啊，立定係啊。佢啲刀面嘛，剛才比較得食嘅，有企理呢刀啊，可以啦咁啊，可以㗎，冇問題㗎。即係點你視頻頭像係可以買到啦，係咪啊？係，冇錯。誒，老闆娘啊，你係咪廣西魚妹啊？係啊，冇啊，聽人講話你劏魚好叻喎，諗住攞條硬嘅魚過嚟幫我劏下得唔得？劏魚？係啊。哇，咁大條！
須魚好難劏喎，好硬嘅喎啲頭。我就平時刷你視頻嚟見你劏魚好叻啊，2分鐘就劏條大灰尾，好勁啊！我話睇過幾千加工費幫我劏咗佢啦。加工費啊？係啊，因為屋企啲刀又唔嚟，我都未幾想劏，仲未收工咯。收工唔該你啦，因為黑咯又。你屋企又唔識劏咩？咦，冇砧板又細個，刀又唔嚟。你攞住先，攞住先。哦，好啊。啊，十幾斤啊呢個魚。係啊，啲魚頭又硬到死，呢啲魚。魚喎，唔係呢啲魚最生猛，跳啊！哎呦，好犀利！死！呢啲魚頭好硬噶，係啊，所以一般人好難搞嘅。因為平時刷你視頻又話拍我視頻。係啊，你關注我啊？有關注，日日睇啦。日日睇啊？你哋睇怪咁得你話2分鐘啦。係啊，我哋喺屋企搞唔掂嘅。肯定啦，你屋企冇啲專業加工，嗰啲工具做唔到嘅，啲魚鱗特別細啊嘛。我睇過最大魚嘅嗰啲飛魚啊，70幾斤重。犀利，咁咪重過個人。係嗰張刀得唔得先得啊？買翻2張先得，因為過年啊嘛，快脆係咪啊？嗯，係啊，係啊。好多雞鴨要斬嘅。嗯。因為平時現場唔見過，唔敢落單㗎係咪啊？你邊度過嚟嘅？嚇？你邊度過嚟嘅？房涌啊？哦，房涌就好近啫嘛。哦。平時見我家婆成日買魚，佢話你好犀利嘅咁。有咩犀利？反正我哋都做呢行嘛，做多啲啊，熟能生巧啫。呢啲有咩？哇！我做好輕鬆咁嘅咧，就一聲就搞掂咗啦。你湯魚未咁湯嘅咩？邊有咁犀利啊？湯魚咁湯喎？呢啲有咩犀利？呢啲睇嚟你把刀好犀利啲係咪啊？屋企邊有搞得咁嘅效果啊？3刀將我條10幾斤嘅魚搞好晒咯。唔怪之話網紅啦，啲幾廿歲都知道話你湯魚好犀利。有咩網紅同你一樣前面白線一個嘛？唔係嘅，有翻50斤功力先可以做到嘅。叫我哋做斬隻手就痛啦。好簡單嘅。好啦，你哋屋企又多唔夠你啊？應該係咯，屋企啲刀邊有得食一刀，又生鏽啊，主要又生鏽啊！生鏽嗰啲刀啊，更加唔可以用喎。睇你張好似好新咁，你張用咗好耐啦。我呢張用咗成半年幾咯。半年幾啊，咁好似好新淨嘅。唔係，我呢啲鋼材好易噶。俾我睇睇得俾我睇睇有冇崩到？我要睇睇啊！你可以。反正依家得閒啊，俾睇睇啦。咪咯，睇住喎，好利喎都喎，剪生手喎。哇，好犀利喎真係，隻手感可以係咪啊？仲好。即係你切埋魚肉先，睇得唔得？得嘅，做咩唔得？切魚肉，切魚肉，但你睇咯，嗱得唔得啊？哦，係啦，真係好利喎，好似切西瓜咁嘅鏡你。現場有冇刀啊？啲刀啊？刀啊！我現場冇喎，得一把啫喎。得一把咋？係啊。哦，咁你咁好用，係咪攞啲翻嚟買嘛？唔係，我哋啲刀咧網上有得賣，即係話點我頭上廿直播間買咧，佢有質保質量，知未？哦，即係同款嘅係咪啊？同款嘅一樣啦。哦，一樣。咁咪方便係啊？嗯。係咪撳視頻頭像入直播間可以啊？係啊，冇錯。我入埋個魚頭先。佢入裏邊買咧，佢有質保，冇質保量啊嘛，明白冇？哦，咁噶。嗯。真係得食喎，下個魚頭咁硬。你唔得食啦，唔得食咁我能用佢啊嘛，一日劏住幾百斤魚噶嘛。咁啊都靠佢搵食喎，你以為啊？係啦，靠張刀搵食啊。嗯。貴唔貴啊呢度？呢啲啊，仲好吧，幾廿蚊得咯。幾廿蚊得噶啦？係啊。哦，咁啊好平喎。因為之前買啲百多蚊一張嘅要。100多蚊一張啊？係啊。仲要生鏽先喎，激死你！你成日磨刀，真係幾廿蚊一張可以買到啦呢度。係啊。哦，因為我刷你視頻啊，你都喺直播間都話幾廿蚊，我又唔係好信咯，所以就過嚟現場睇下咯。哦，我明白，你放心啦，我哋直播間講嘅同我哋現場講嘅一樣嘅啊。哦，咁噶。嗯。哦，因為上網啲多咗呃人啊嘛，所以過嚟驗證一下咯。我哋依家現場展示同我哋直播間展示都一樣嘅呢啲，你可以放心啊。哦，咁咪方便好多係咪啊？嗯。我哋喺度玩食噶嘛，有個魚頭剁埋啊，可以啲啊，你放心啦。我哋真係好輕鬆啊！啲頭好硬嘅。一陣幫我睇下有冇崩口先。可以。冇崩口可以買翻2把先得要。可以，俾你睇過先。係啦，輕輕鬆鬆就搞掂啦，係咪啊？嗯。睇見你拋得咁輕鬆嘅，心情都好多係咪啊？哦，真係冇崩口喎，用咗半年都好似新刀咁嘅。係啊，立定係啊。佢啲刀面嘛，剛才比較得食嘅，有企嚟呢刀。啊，可以啦咁啊。可以噶，冇問題噶。即係點你視頻頭像係可以買到啦，係咪啊？係，冇錯。嗯。